唔好再做食，打聲招呼先。大家好，我今日介紹咧呢個一個日本食品，呢個嘅朱古力，但係因為咧咳咗2次，真係好失望。跟住咧，首先就係呢啲嘅朱古力醬，呢啲朱古力醬有呢個，有呢一個係雲呢拿味啦，朱古力味啊，仲有士多啤梨，但係士多啤梨就俾呢位先生就偷食咗咧。仲有呢啲朱古力啦，首先呢啲係要用呢啲嚟浸下嘅，要用熱水啊。唔係朱古力啊！唔好食啊！唔係嘅話唔夠用嘅。我洗手先。好，而家啦就整，頭先咧就暫時整咗呢支啊。咁我整完咧會繼續再影嘅。係。咁就大家好啦。已經擠晒好㗎啦。嗱，咁樣最，但係咧唔夠用啦。呢個心心咧就唔夠用。呢個時候咧就放雪櫃，放完雪櫃之後咧凝固咗，我就會都係會再嚟嘅，係咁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完成晒啦。而家就揾人試味。翻啦，試味啊！揀邊個啊？哎呀，呢個邊個？揀一個食啊！呢個邊個？啊？好唔好味啊？咩？嗱你好甜㗎呢個。你攞出嚟俾佢食啊！佢唔食得。攞啲嘢出嚟招呼啊！你唔使啊？喂！知道。到呢個廖漢生試食。就瞓着啊，喺度整到美人魚咁樣啊，喺度。哇！女仔嗰度扮女仔。好唔好味啊？見到佢着裙好搞笑。全部啊！我試下啊！唔係啊，跟住到我食㗎啦。唔得，唔得，唔好食呢個。差唔多就係咁樣坐住。我攞呢個嚟啊！係咪？你着裙嗰條咧係咪呢個啊？掹咗啊！冇咗啊？點解唔見咗着裙嗰個咧？做雲嗰個啊！阿孔生。好甜啊，好味。攞佢表姐嗰啲裙喺度着。係啊，做裙嗰張。我食啊，我食得個一嚿，全部都係我整。你個衰人啊！Hello，你拍好？好嘛。照得好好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嗰度真係。咁係咁先咯，拜拜。